最近同朋友睇 condo 咧，就唔能夠講話樓市回暖，不過咧都要等鎖匙嘅有啲單位。仲有咧，我哋睇過一啲 condo 咧，哇！因為咧而家大部分咧都係咧擺一個 offer bidding price 咧，哇！最近見到有啲有6個 offer 都有嘅。而家見到有啲 listing 咧，由上年年尾放咧60零萬，然後咧一路減價減到50尾，而家咧50宗咧就買到嘅咯。係啊，其實依家有好多 area 咧都跌翻去7-8年前嘅價錢㗎啦。咁如果俾你依家入市，你會選擇 townhouse 啊，定係 condo 咧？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哋 ePlus Channel 咧，就趁依家喺下邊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。既然咁難揀，咁有冇啲單位有 condo 嘅好處，但係佢又可以住緊 townhouse 嘅感覺嘅咧？其實呢個 location 咧，我哋都介紹過，相當方便。咁呢個 condo 咧係一個 low-rise condo，但係佢個景咧好靚喎都。望出去成個公園，仲望到好遠嘅添。下邊嗰層有個 powder room。對住咁靚嘅景食早餐啊，真係好鬼正㗎！嗱，咁呢個 unit 咧個主層同埋你瞓覺嘅地方 bedrooms 咧就分開咗2層嘅喎。嗱，咁嚟到2樓啦，咁就2個睡房啦，咁連洗衣房咧都喺埋呢層，夠晒方便。主人房都有同一個景喎。嗱，好多 townhouse 咧都整個天台嚟吸引你。嗱，呢個 condo unit 咧都有個天台俾你嘅喎，都大大地㗎。住喺 condo 都可以有個300尺嘅 outdoor space 咧，真係唔錯㗎。而呢個 unit 無論廚房、廁所、地板到牆身嘅油漆咧，都係新裝修嚟嘅喎。咁你又會揀一個 condo townhouse 啊，定係揀一個 condo 入邊複式嘅 penthouse 咧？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啊！靚區仲要住到上頂，1100幾尺2個車位嘅 condo，優越感十足，優質 downsizing 嘅生活咧，真係滿足晒啊！好耐未同大家分享過市況，因為而家嘅政治環境好動盪，震到多倫多嘅樓市咧都停滯不前，無論買賣同埋租咧都有啲慢。不過有啲減價減到好吸引嘅盤咧，都會瞬間 firm 掉嘅喎。5月嘅數據出咗，其實都唔 surprise， 房屋銷售咧就 year on year 跌咗13.3%，一面倒話因為 new listing 有21000幾間，多咗10幾個%。新屋上市多咗咧就堅嘅，但係你睇翻年頭到而家嘅房屋銷售咧，1月咧都唔夠4000間，2月就有4100幾間，3月咧就唔夠5000間，4月咧就5500幾間，嚟到5月啦，有6200幾間。其實我覺得咧房屋銷售都算平穩，慢慢上翻啲。平均房價咧亦都係一樣。你同上年比 year on year drop 咗4%，但你睇翻年頭平均房價只得104萬，慢慢 pick up 翻，而家上到112萬，所以市場上整體嘅房價咧就唔係下行緊。當然啦，部分 condo 尤其是 downtown 嗰啲咧，樓價壓力咧就仲未過嘅。Day on the market 咧就要平均39日先賣出，所以咧通常而家醒目嘅買家咧，都會揾翻啲擺喺市場度一段時間咧，講下價先買。事實上而家係 buyer market， 如果而家想揾自己一間心水嘅屋，盤源又實在都多啲嘅，有成3萬間以上。有心有財力就要出去睇多啲屋，先 feel 到真正市場嘅狀態。亦可以把握呢個可以慢慢揀，用低價嘅價錢揾到自己心水屋嘅時機。繼續 follow 我哋 ePlus Channel，
喺下邊留言俾我哋聽，下次想睇啲乜啦〜